糕嘅時候，呢、個就係阿女整俾阿媽嘅蛋糕，點解黑媽媽好似芝麻糊咁嘅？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黑媽？竹炭啊，唔係攞嚟刷牙嘅啫咩？竹炭可以用嚟煮蛋糕嘅，做蛋糕嘅。呢個係咩部分啊？個底。哦，即係個蛋糕底。因為我唔識咧，觀眾都唔識噶嘛。我要等嗰個奶油送到，今晚送到之後再煮。我今晚仲要等個奶油送嚟啊！係啊，嗰個快遞員催咗一晚朝都未嚟喎。因為落雨啊嘛。唔好切啊！咁我上邊就唔使玩嘅。哦，即係阿媽就諗住切開佢。係嘅。但係其實你就等緊嗰個奶油。係嘅。咁奶油佢煮要一層層㗎？唔係，我等一個奶油跟住整上面一層芝士上去。哦。跟住又嚟到切蛋糕嘅時候，哇！個造型好新。哇！母親節切蛋糕啊！哦。有啲幸福啊咁樣。你哋有冇見過咁嘅蛋糕？我要好少得㗎，我好飽。哇！好似好靚咁喎。係咯。個女又唔嚟介紹下，佢係細個嘅整到。特登整細啲嘅。哇！哎呦，好靚喎！哇！呢個質感好正喎，揾咩整啊？我食一啖。果然不錯啊！唔似芝麻糊啊！芝麻。